呢個開咗幾耐啊？已經開咗幾個月啦，係幾個月左右，過一年。Rosa，你去邊度啊？佢就好似個城市森林咁。大家都收咗咯。係有個機械人同你講嘢。呢個都有機械人。我哋幾多樓啊？我哋去5樓先。哇，好靚喎！呢度跟住婆婆啊！我唔識路啊，係咪咁行咧？入去食嘢先。香茅冰美式添啊！啲飲品都唔錯喎。唔該啊，你話唔該。上次嚟過一次之後，我就覺得好正喺呢度。好舒服喎，呢個環境。小心啲啊！最近那個有媽媽剛才非常到的。你小心啊！小心好啊，到啊，望住到，望住到。玩水，慢慢飲。哇！有電視睇㗎。沙律啊！呢個冇變嚟，呢個係蘿蔔。我任攞㗎。即刻收整。Fresh。Open kitchen。唔通呢個係整 pizza 嘅焗爐？係咩牌子㗎？呢個牌子係叫做 EKOBO。咁咧，佢係一啲環保嘅竹，即係病菇係有竹嘅物料去製成嘅呢個產品。我覺得第一次見呢個品牌，但係佢質感幾好咯。哇！薯條啊！你有冇坐好先？坐先係啊，個心。好啊。弟弟攞啊！弟弟幫我攞一條。會熱親個嘴巴同埋個舌頭㗎。好乖喎，攤一陣先係嘛？係啊，裝飾得好靚。唔想食咁多，嘴嘴通通啦。佢要茄汁啊佢。嘴嘴通通。我要食粉啊！呢度啊，你中唔中意喺呢度食嘢啊？中意。你啱啱食緊乜嘢啊？我食緊乜㗎？啊，係啊，我哋呢度仲有自助餐嘅水果，好開心喎，係唔係啊？你開唔開心啫？開唔開心啫？開心。掛住搞隻表。啊，原來呢度仲有個小朋友嘅區域㗎。咩嚟㗎？呢個玩咩㗎？
廳之類。